Kony 嘅 Special Active 自動調校軟硬避震，適合呢一部 Viewfinder 嘅40系嘅。如果你走中港嘅話，呢套避震就非常之適合啦，因為佢能夠適合任何路況嘅避震。好，咁而家就試下轉呢個彎，睇下個操控感啦，睇下會唔會話有改善啦。轉彎有冇咁側啦？冇咁側嘅，係定唔定咧？定嘅，即係同軚都可以好容易捉到嘅嗰個路感啊。哇！我哋直上啦，因為直上開始就有啲蹬路啦，啱啱過咗啲凹滑路啦。嗰個感覺有冇唔同到咧？企身啲咯，即係冇咁浮咯，成架車。成架車冇咁浮嘅啱。我哋成日都講嗰種漂浮感就少咗啦。咁即係證明，即係到避震機係有作用吸收緊嗰個震盪嘅，咁啊傳唔到落架車度啦，咁啊舒適性就會高咗啦。有時坐後邊啊，就坐後邊應該就係好大分別嘅。而家呢段路咧就多啲碎嘅震啦，嗰個感覺有冇唔同到咧？有即係冇咁浮咯，冇咁甩突咁，係揼嚟揼去咯。係，咁但係佢碎震啲頻密嘅震盪嗰啲會唔會有吸收到？有嘅。Kony Special Active 自動變換吸震力嘅避震，能夠適合唔同嘅路況，吸震效能都非常之出色嘅。歡迎查詢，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63409933。